我咧又好鈍嘅，我又唔係幾識講嘢，咁啊咁遠，梗係打電話嘅啫，係嘛？咁喺電話又冇乜嘢講嘅，你好嘛？咁都係咁咯。哇，有冇打牌啊？冇乜打，咁我冇第二句喎。咁啊，係咁咯，仙姐拜拜。咁我係咁啊，唔識噶啦。咁如果仙姐生日咧，咁我恭喜啦，就係講幾句，好似講晒啲揮春出嚟咁啊，就係咯。喺個台嗰度就咁下臨唱，對住個師傅咧就細蚊仔咁。我唔識講嘢嘅，真係我唔識講。咁啊，第日咧，仙姐生日咁生日咧，我哋一定上去嘅，我哋有上去就同埋晒寶珠啊，生個寶珠啊，咁咧夜晚喺度食飯咁嘅，係幾開心嘅都。係啊，每年仙姐生日啦，或者拜飲姐啊，成嗰啲我哋每年一次發生。咁啊，阿跑咧，譬如飲姐嘅生忌啊、死忌啊咁你會唔會即係喺加拿大都會有啲少少嘅致意咁㗎？冇啊，我淨係託人喺香港送啲花上去9樓，即係仙姐屋企嗰度，擺下飲姐咁就係，即係都一番心意嘅啫嗬。不過飲姐喺我心目中成日都喺度係，會唔會發夢都有陣時會見到咁樣啊？近期係噃。報夢，今年好似冇發過夢，見到佢喎，掛住發夢唔記得曲啫喎，一發夢就係死啦失場，哎呀死啦講都唔記得咗嗰句咩曲，係啊，最近係發呢啲夢咋，係啊，早嗰幾年咧就會9時9發下佢噶，係，咁見到阿飲姐係點樣啊？唔係啊，佢好好噶，成日都覺好好笑，係平時咁咯，係唔係講做戲噶啦，冇講做戲，係平日。因為佢喺度嗰陣時咧，有陣時佢就起得早啲身啦，仙姐未起身，咁我哋就會喺嗰個時間落去同佢傾下偈，好多時就發到嗰啲咯，就咁傾閒偈嗰啲咯。真係好黏綿啊嚇！好啦，阿跑啊，第一唞一唞翻嚟再傾過嚇。好啊，好啦，繼續咧就同阿第同阿跑傾偈嘅。係，咁今次西流創夢係一個好大嘅製作嚟嘅，係嘛？花好多錢，每一個細節佢都睇到，就算啲道具啊、茶杯啊、托盤啊，佢都喺度細心研究過。阿仙姐啊，哇，真係犀利啊嚇！而家咧，你哋翻咗嚟咧，會唔會晚晚都陪阿仙姐食飯啊、傾下偈啊咁啊？一見佢就係要排戲㗎啦，就教我哋排戲，都唔夠時間啦，仲掛住傾偈。係啊，咁食飯都要啩？食飯會食，但係連麻雀都推咗唔打啦。係哇，咁好大犧牲啊！對於仙姐嚟講係咯，係咯。嗱，咁今次你哋做西流創夢咧，就係分開2 part 做嘅。咁咧先咧就11月9號至20號就12場啦，然之後明年嘅1月4號到23號就做20場嘅。係咯。咁中間呢段日子你會唔會走啊？跑？我唔敢走啦，唔知係咪精神緊張咧？往時咧啲時差咧，翻去加拿大或者翻嚟香港咧，咁或者1個禮拜都可以搞得翻掂啦。但係今次哇，3個禮拜都未掂。jet lag 係咯係咯係咯，即係晨咁早就眼光光坐樹，唔知等乜。好啦，到下晝咧，應該係嗰邊夜晚黑就烏下烏下咁嘅樣咯。成日都係咁。咁而家已經搞掂咗啦，進入狀態啦。依家幾好，因為翻咗嚟都有個幾月。咁你唔好中間嗰段日子飛翻去加拿大。係咯，所以我唔敢喐啦。咦，咁啊，今年阿跑同阿嗲一齊過聖誕節嘅喎喺香港。係啊，聖誕節、新年、農曆年都喺埋度添啦。係啊係啊，1月20幾號就農曆年。咁你1月29號係初一啦嘛，我哋做到20幾號啦。23。阿跑，你翻嚟有冇睇下你啲衣裳啊？有啊，入咗去2次啦，我今次。2次添啊？有冇特別嘅原因要入去2次啊？唔捨得。因為一次我翻親嚟都會梗係入去一次，睇下有啲咩嘢要加落去，啲防蟲嗰啲嘢咧，防濕嗰啲嘢咧嚇。咁但係今次翻嚟，我原來又要百和嗰度有音樂戲做，咁我又入去攞個衫咯。你有幾多個衣裳啊？跑？我有20幾個啫。
哇！嗰啲就寶嚟㗎咯。係啊係啊，我哋揾咁多年錢咧，擺落去嗰度擺得最多㗎啦，幾乎擺晒落去唔賺。咁阿嗲啦，阿嗲有幾多以上啊？好多，我40幾個。哦，因為你一路都呢10幾年都仲做緊。就算唔係我都有咁多，因為我你花旦有貪靚頭飾又多啊，成嗰啲咁咯嚇。咁你哋有冇？我有成嗰啲將舊啲另外一個櫃嚟擺嘅。係唔係因為我呢幾年做咗咁多，係舊嗰啲我另外一個櫃咁咯。咁你哋有冇考慮過咧做一個展覽會啊？即係其實呢個都係另外一種形式去延續粵劇嗰個前景啊。係喎，你講得都係啱。係咯。喺我哋做完西樓錯夢喺度諗佢啊。係啊，依家唔好諗啦，依家乜嘢都唔好諗啦，淨係諗住做戲好啦。咁啊係，咁但係阿跑同阿嗲係咪做任何同粵劇有關嘅嘢咧，都要即係得阿仙姐嘅同意，或者要佢俾啲意見你哋㗎？問下佢意見，一定對我哋有益多啲咯。但係嗰個尊師重道咧，就真係好緊要啊！呢樣嘢係因為佢經驗啊，乜嘢都比我哋豐富好多。佢成日話住我哋，都係想我哋行一條啱嘅路。佢自己經過嘅唔好嘅嘢，佢希望你哋唔好再做。咁俾你哋係咪慳翻啲功夫，唔好行完一大個圈先去嗰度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問佢係一定有好處嘅咯。同埋我覺得做粵劇嘅伶人咧係好健康㗎。不煙不酒嘅喎，咁但係阿仙姐同埋阿飲姐有冇有冇呢啲規定啊？㗎唔准食煙飲酒㗎咁樣㗎？冇㗎，佢冇嘢規定我哋㗎。你只要俾心機練功演戲，佢冇話又唔准你結婚啊，又唔准你拍拖，乜嘢都冇規定㗎，又唔使寫合同嘅。咁但係咧嗱，你哋咧做咗粵劇咁多年咧，會唔會成日覺得自己好似係一個就喺翻自己個圈子裏邊咁樣啊？都會有啲係，尤其是我真係好少出嚟嚇。阿嗲咧，我仲更加啦，我喺個井入邊咁樣。但唔係喎，阿嗲我即係近排咧出去做一啲慈善活動咧，都有見你嚟參與下咁嘅喎。咁呢啲係有個可以做到嘅少少啫，但我真係個圈好窄嘅啫，就喺個圈裏邊見嚟見去都幾個人，係班裏邊啲人啦咁。會唔會係你哋驚接觸外界啊？係冇時間啊，應該。咁你去到加拿大有冇學下種花咁啊？美化自己屋企啊？加拿大種花咧，啲天氣啊，嗰啲泥土或者真係好適合啲花草樹木生長，所以你唔使好着意去種佢都好靚。咁所以咁容易做嘅嘢咧，我又去做下啦。即係都有呢啲咁樣嘅小情趣。係咯。咁有冇自己煮食咧？少許啦，我識少許啦。你最叻邊兩味啊？跑糖醋排骨，高技巧喎。紫炆雞，好易嘅咩？1、2、3、4咩糖啊嗰啲你好識整嗰啲咩花生啊？我見你整啲朋友食嘅係咪？係啊，整俾你食。做完戲嚇，好易嘅啫。你偏心啦，我都未食過啊。仲唔講添？我叫你嚟探我，你都唔嚟。當你13年，你都阿嗲，你冇去探過阿跑啊？冇啊！我根本喺13年，我一路都有嘢做緊啦。咁除咗之外，真係冇乜出門，除咗去泰國拜神2日，一年裏邊係嗰2日。哦，即係平時好似去旅行啦，我有拜神又係佢，旅行又係佢啦。新歸喎。唔係新歸我做嘢啊嘛。係咁嗱，我知道咧，你以前咧就好依賴阿跑嘅阿嗲，呢個係人都知㗎啦，戲行裏邊。咁你而家已經獨立到未咧？唔係獨立，都係學緊嘢。咁即係呢10年裏邊都叫做自己出嚟都學咗好多嘢啦。咁啊已經係可以自己起到個戲班啊咁啦，捱咯。咁阿跑同阿嗲最中意你哋合作嘅邊一出戲啊？紫釵記我都好中意，唐滌生先生嗰幾套戲真係好到不得了嘅，無論劇情詞曲都係好好，都係好中意。不過你話最中意咁紫釵記我好中意嚇，咁啊跑係最中意紫釵記嚇，咁阿嗲咧？我套套都中意，你套套係咯，我套套都中意。唔該你叫阿嗲啦，套套都才子佳人嚟嘅，所以我套套都好中意。咁而家西樓錯夢排緊啦，咁我咧就即係錯過咗阿飲姐同埋阿仙姐嗰
做嗰次嘅西流創夢，可唔可以喺度醒兩句俾我哋查督撐嘅聽眾，聽下其中嘅2句得唔得？咪欲知紅娘全曲看咯，暗霧裏風流才華，獨霸時長，好聽嘅，真係好聽嘅嚇。咁你個 part 咧？郎腰並秀欠瀟灑啦，係咯，衝破無雨霞啦，係啦，幾好聽。漸覺花燈照綠瓦啦。咁你平時咧自己有冇睇翻以前你哋嗰啲 VCD 㗎？我冇睇，有冇儲翻齊一套咧？我哋自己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因為要翻嚟要睇下自己點樣做，所以我哋會有咯，做記錄咯，即係。咁啊，第一啦，第一會睇翻。我好怕睇到自己嘅，又好怕聽自己唱嘢嘅，唔知點解。但係有時冇法子咧，譬如睇嘅要嚟睇記翻我呢度點做啊，呢個位點嘅，同埋睇下自己呢度做得好唔好啊咁樣嘅啫。我係好怕睇到自己嘅。咁要酸嘅，同埋聽到自己又係聽自己唱咧，我好怕嘅。咁你平時譬如其他嘅時下嘅歌手嘅演唱會我中意聽㗎。係啊，你中意邊個？我好多個中意。我比較 out 啲，我喺溫哥話乜嘢都唔知嘅。佢好悠遊咯，啲生活覺得。阿嗲都同你唔同啦。係咯，直情我兩個好極端㗎，有啲嘢。係啦，佢仍然即係都係好 enjoy。係啊，係啊，一路做啊。好中意睇電視嘅。我一翻去咧，我就坐咗個電視度噶啦，俾自己放鬆。我乜都睇嘅，一開個電視嘅半夜係咁去揾台睇嘅，所以揾到我好早瞓覺。係啦，就係半夜3、4點啊嘛。係啦。咁你中意睇邊個電視藝員啊？我樣樣都睇嘅。總之睇到邊度就睇咯，我中意有時夜晚睇啲西片啊嗰啲咁嘅，啲 HBO 啊嗰啲咁啊，總之去睇有嘢就睇。好啦，咁你翻嚟要咁樣唱啊，日日都咁唱，有冇有啲咩開聲茶補聲嘅秘方㗎？有冇喎？聲咧就係好賤格嘅，你要越唱佢啊越好咁啊！你一日唱咁啊會好啲。咁你喺加拿大冇唱10幾年，係咯，所以咁咪要唱多啲咯。咁平時有冇做下啲咩運動啊？咁樣啲柔軟體操我會做下，就知道要翻嚟做咧，我就會練翻我舊時學戲練功嗰啲功咧，練紮翻條練功帶，腰啊腿啊會鬆啲咯，啲筋骨。咁阿嗲咧，阿嗲你係做花旦啦，咁你點樣養聲啊？我冇理佢啊，其實我覺得都係有嘢唱多啲好啲，冇嘢唱嗰輪咧就麻麻咯。多啲唱啊，咁成個把聲會。但係冇嘢唱，你會唔會都吊下嗓子啊？以前一個禮拜有3日，不過呢年開始一個禮拜有2日，咁啊去老師度操曲啦。咁嗱，西流創夢咧就而家開始咗賣飛啦，知道賣飛情況未啊？好彩啊，好多謝佢哋啊嚇！嗰個票房對於你哋嚟講有冇壓力㗎？阿跑同阿嗲會㗎。若果即係嗱，你反應咁好，即係觀眾好期待你呢樣嘢，咁你個心就會諗啦。希望睇下點樣做好啲出去，唔好俾佢哋失望，係咪啊？報答佢哋啦，講得老土啲就係報答，都係嘅，咁支持。就會多咗壓力少少咯。咁而家都瞓得好係嘛？都瞓到10個鐘啊嘛？梗冇得10個鐘瞓咯。咁阿嗲咧，嗲有冇壓力啊？有啊，我仲有添啦，我一路做住係咪？如果做成曳嘅，咁人哋仲覺得哇，你一路做到咁肉酸嘅咁樣。咁同時真係觀眾咁支持死你個做得唔好嘅，咁令大家一嚟令師傅失望。師傅即係花咗咁多心血嚟做，係咪？咁其次啲觀眾個心都好愧對，如果做得唔好就不係盡能力咯。我係好放心喎，因為仙姐睇住我，一啲都唔擔心。睇住我都要出學噶嘛，有陣時未必做得啱嘅心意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哋太謙啦，盡量係啊！咁我祝你哋演出成功咯，多謝你啊！好多謝你今日嚟茶都撐接受訪問，多謝你，多謝晒。